嗱，而家我正前方呢條打橫嘅路就叫大同路啦，一直行就係梯雲東路啦。即牛丸咧係大嘅啦，啱先講過18蚊一份，哇都唔平。不過咧睇見吉路牛丸話好似乒乓波咁大。餐廳裏邊非常之細，擺得3張台定唔知2張台嘅啫，坐落去10個人都唔夠嘅。咁所以用餐時間繁忙時段咧就要喺外邊食。我啱先就坐喺外邊食。而家廣州今日天氣我啱先 check 咗啦，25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寶源路，啱啱完成咗今日嘅直播啦。咁有觀眾咧就話：前邊有間餐廳，其實我就知佢大名好耐，但係就一次都未食過。日月玲小食店食魚蛋粉嘅，而家過去睇下，因為呢個鐘數咧11點45分。好似晏咗啲，我好怕佢裏邊人太多啊！咁今集嘅影片咧，除咗我哋要食咗嘢之外咧，主要亦都係因應一位觀眾要求，應該係2位觀眾要求啊！佢都要求我去梯雲東路嗰度拍攝下嘅。咁啊，過去之前我哋梗係要食啲嘢㗎啦，快啲行過去！而家所在位置寶源路。啱先咧上網揾資料啊，咁啊我都要輕輕睇下介紹佢哋嘅餐廳喺邊啊，各種㗎嘛。哇嗰度好有性格嘅。點解有性格咧？賣完就唔賣咧，淨係朝頭早做嘅啫。咁我嘅計劃係咁嘅。如果等陣我去到超多人嘅話咧，咁就冇理由阻住人哋食嘢㗎嘛，係咪先？我哋係晏啲咁得。如果係因為咁嘅話咧，我哋可能會先過去梯雲東嗰邊睇完，再翻嚟日月蓮嘅，係咪有啲複雜咧？今日咧，我想中午要食嘅日月蓮應該就喺呢度啦。大家睇下排晒隊喎，咁點辦咧？只能晏啲啦，連門口坐嗰啲位都冇，裏面更加不可能噶啦。就係呢度日月蓮，哇！真係名就聽過啦，但係食咧真係第一次咁唔起眼，連個招牌都冇喎。嗱，真係唔係劇情需要啦，冇位坐滿。有少少似以前西華路珍珍咁嘅風格嘅，冇裝修嘅，乜都冇。而家珍珍就唔明啦大網紅店咁只能晏少少再過嚟啦。如果等陣再晏啲都係仲係冇嘅咧，轉過去對面國強食啦，國強都好出名嘅，係啦。咁一於就咁話，我哋而家先過去梯雲東嗰邊行下先。話咁快，我哋又嚟到梯雲東路前邊轉左就係㗎啦。個梯雲東路咧，將大同路同埋杉木欄路連埋一齊嘅。咁點解佢叫梯雲東路咧？話說係咁嘅，1931年嘅時候呢度要整條馬路喎，將梯雲橋同埋綏衣街連埋一齊。哇！綏衣街真係未聽過，資料都係上網揾嘅啫嚇。咁所以咧呢度就起咗呢度嘅路名咧，就會命名為梯雲東路啦。咁喺上邊咧係有好多古舊建築，1900年嗰啲咧，差唔多130年嘅建築，通常都係4層為主嘅。依家咧主要係一啲凍肉嘅批發啊，凍食品嘅批發。而正前方咧，喺我嘅正前方咧就係沙面。至於我轉過嚟左邊咧，就係梯雲東路。觀眾要求拍攝嘅咧係永盛里嘅2個地方，係2位唔同嘅觀眾要求拍攝嘅。嗱，而家我正前方呢條打橫嘅路就叫大同路啦，一直行就係梯雲東路啦。正如剛才所講，兩邊係會有好多凍肉雪藏、冷藏食品批發嘅地方。如果嚟到早上嘅話咧，呢度會更為熱鬧，因為喺過年嘅時候咧，曾經嚟過呢度拍攝過一次直播，就係從呢度開始㗎啦。當時兩邊咧擺滿好多嗰啲羊肉豬肉各種嘅凍品嘅。
嗱，而觀眾要求拍攝嘅永盛里咧，係應該喺呢度入去嘅。咁啊，睇晒電話地圖咧，大概係呢個方向。我哋走入嚟話，都係一啲好西關古舊嘅橫街窄巷啊。咁喺我面前咧就永盛里38號，即係話咁快就揾到咯。前邊正前方41號，不過大家可能聞唔到啊，即係攝像機隔住個屏幕聞唔到啊嘛。喺呢度咧，因為嚟到12點零鐘啦，所以好多街坊咧喺度煮緊飯，喺度聞到好香嘅飯香味啊！永盛里43號。我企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43號嘅樓下啦。咁啊，但係我真係揾唔到42號嘅門牌喎。我相信會唔會就係面前呢一棟咧？我再嘗試揾下先。見到呢棟樓係一個2層嘅建築啦，平房瓦頂屋嚟嘅。至於喺我右手邊就係41號啦。42號真係揾唔到喎。40號嗱又揾到啦，應該就係42號嘅，因為隔離係41號啦嘛。而我而家嘅右手邊呢間咧就係40號嘅。至於喺我面前咧39號，咁啊呢度已經係盡頭嚟噶啦，就唔可以再行噶啦，再行就俾人趕出嚟。咁啊而家環境肯定比以前係要好嘅，最起碼地下係重新鋪過，唔會話好似以前咁容易水浸啊各種啊嘛。就係呢度，應該就係呢度就係42號啦。我又唔憤氣嘅，我係都要揾下。我喺前邊往右轉，再睇一下。冇錯，永盛里42號。咁啊，應該而家已經出租屋嚟㗎啦，租咗俾人住嘅。咁門口仲有一啲土地啦、插香嘅地方啦，睄下裏邊就係咁樣啦。然之後上邊咧有冷氣機，有瓦片屋。應該嚟講，以前咧呢間屋應該都係算比較大嘅喎，係咪？就係呢度啦，可以咁近距離睇見裏邊嗰啲屋咧，都同大家揾個地方咁多次都係第一次，即係直頭睇見裏邊咧，爭未有人喺度食緊飯嘅，係咯。行西關呢啲橫街窄巷咧，就係有咁嘅過癮嘅地方啊！你唔知喺邊個轉角處咧，突然間就冇個人出嚟嘅。咁而家路闊咗啦，仲可以踩單車，咁應該以前都可以嘅。但係如果換著以前咧，地下嗰啲青磚啊，佢會凹凸不平嘅，踩單車就冇咁舒服。而家咧地下都係會有青磚，但係就冇以前咁凹凸不平咯。永盛里就行完一部分，第二間屋16號喺我右手邊已經係19號啦。咁16號應該喺我左手邊嘅。嗱，行咗無耐，我面前呢間屋咧就係22號啊，22號。咁啊，啱先我就喺呢個方向過嚟噶啦。咁至於前邊咧猛咁有聽到咪叫啊，叫市民快啲去驗核酸。哦，16號喺呢度啊，原來變成咁樣樣喎，變成一笪爛地啦。今天嶺南街道全員第2次核酸檢測，請居民盡快到清平核酸。啱先我揾到永盛里16號啦，已經變成爛地一塊。喺居委會對面嘅16號，我啱先嗰度因為太嘈，佢有個開咪咧猛咁講話你要去檢測核酸啊，要去咁先核酸啊，所以啱先我喺嗰度冇講嘢，好嘈。原來已經變成一笪爛地啦！嗰位觀眾以前曾經住過地方已經變成咁樣樣。咁好啦，永盛里呢度匆匆行完，唔算一條好長嘅街道，裏邊都係一啲以前西關風格嘅屋啦，而且觀眾叫我揾嗰間都已經變咗一笪平地、一笪爛地啦，裏邊冇人住嘅。而另外一位觀眾揾嗰個42號咧，還好，裏邊已經被出租，有人喺裏邊用緊嘅。咁啊，而家梯雲東路咁啊睇完啦，我哋就快啲過去食嘢啦。
哇！終於翻到嚟啦，還是那麼多人，哇！仲要坐喺嗰條嗰張凳嗰度食喎，點辦好咧？嘢食終於到咗啦，就係呢個牛丸河粉大份嘅，咁啊加咗幾蚊魚皮。考驗一個魚皮靚唔靚嘅時候就到啦。浸住湯嘅話咧，你係唔知道啲魚皮會唔會脆嘅咩？牛丸咧係大嘅啦，啱先講過18蚊一份，哇都唔平。不過咧睇見吉野牛丸話好似乒乓波咁大啦。試啖湯先咧。雖然咧個湯底咧係行過我哋早幾日去芳村西朗市場嗰度嗰啲湯底啊，不過都比我要求嘅係冇咁鹹嘅。試粒牛丸，哇！真係乒乓波咁大。不過話說咧，去嗰啲潮州牛肉店鋪咧，都係食唔到咁大粒牛肉丸嘅。同埋咧喺呢度拍嘢咧，係需要經過長期訓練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嗱，大家睇見啦，坐滿喺條街度食嘅。咁如果唔係經過長期訓練咧，我係會笑嘅咯，係啊。除非經過長期訓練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係會笑。牛筋丸咧就俾我咬咗啖啦。佢啲牛筋丸咧唔似話我哋平時去食到嗰啲咁硬㗎，冇話一咬落去咧會彈牙嗰種感覺，都 OK 彈牙嘅。不過我自己咧就唔中意食太硬嘅嘢，因為嗰句咧怕消化不良啊嘛。不過佢調味都幾好食㗎，唔會話裏邊感覺到會有好多味精啊調味料嗰種感覺咯。嗱，我咧就坐喺呢啲咁嘅地方食㗎啦，有幾張凳啦擺住喺度，坐喺呢度。啱先坐喺隔離嗰兩位年輕人咧，仲喺度笑我佢拍嘢啊，佢好似未見過啊，唔識㗎咁，即係唔識我啊！哇，真係好需要有膽量先得㗎。如果唔係拍咗咁多集咧，都怯怯地嘅，即係唔似嗰啲咧，連自己嘅樣都唔敢露嗰種咧。嗱，咁我哋講下個魚皮先。個魚皮咧係浸過湯嘅，嗱係軟身嘅，但係咧即使係咁啊，食落去咧都仲係會有少少脆口㗎，即係咬落去咧，大部分都係軟嘅，尤其我夾呢嚿咧特別軟啊嘛。啱先食嗰嚿都係啦，咬落去係有脆口嘅，唔算話太過感覺咧擺咗好多嗰啲化學嘢去冚啲粉，然之後攞去炸嗰種感覺咯，同埋都食得出有魚嘅味道嘅。咁啊，再嚟試下個粉啊！粉我諗住就唔多講啦。首先啱先老闆娘咧會淥好個粉啦，咁然之後等落個碗度，咁啊齋粉冇湯嘅，佢滗一啲清湯落去，然之後再滗一啲腩汁。呢個咧係腩汁齋湯粉，係啊。咁腩汁齋湯粉呢度係賣緊6蚊一份嘅。個腩汁真係好喎。早知啱先唔要牛丸啦，因為牛丸咧我始終麻麻，但係牛腩我就好中意食嘅。個腩汁好好味啊！同埋比較遺憾少少嘅咧，就係啱先啊，另外一啲街坊咧，佢係同個老闆娘傾偈，哎呀，真係遺憾啊，今日又冇葱啊，咁爭咗少少啦，冇葱。咁但係呢個牛丸咧，雖然我自己就唔係太喜歡食牛丸嘅，咁但係咧又真係幾好食嘅喎，夠大粒啊，真係成粒乒乓波咁大。Hello， 我又食飽飽啦！哇，非常非常特別嘅一個小食店啊，連餐廳我都唔會覺得佢係一個餐廳。餐廳裏邊非常之細，擺得3張台定唔知2張台嘅啫，坐落去10個人都唔夠嘅。咁所以用餐時間繁忙時段咧，就要喺外邊食。我啱先就坐喺外邊食。而家廣州今日天氣我啱先 check 咗啦，25度，個太陽曬住咧，哇！真係攞命。有啲似以前去西華路珍珍食嘅感覺，咁當然珍珍今時今日已經同以前係完全唔同啦嚇。一個冇門牌、冇招牌，上邊寫住咩鋪頭嘅小食店啊，非常非常之特別。喺廣州咧真係揾唔到，甚至乎可能去到芳村都揾唔到，真係只有喺西關逢源路呢度先至揾到嘅咋。會有其他 KOL 過嚟拍嘢嘅。啱先坐喺我右邊咧，轉完台之後，另外咧又係另外一個小姐姐過嚟拍攝啊！哇，呢個好有廣州西關地道嘅餐廳啊咁。至於味道方面咧，唔算話好標青，實話實說啦。
牛丸係好大，哇好大粒！我都真係好耐未食過咁大粒牛丸，而且佢唔硬喎，我最中意佢唔硬，好普通嘅一個牛丸河啊，真係好普通，嗰啲粉咪又喺龍津路市場隔離嗰度攞嘅。腩汁幾好啊，腩汁幾好嘅。咁啊，總體上我對呢個餐廳好滿意，情懷幾乎係滿分咁滯啦。踎住喺街邊食，坐住嗰張凳咧，啱先我冇影俾大家睇啊。其實隔離啱先嗰個叔食完之後咧，嗰張台係好鬼污糟嘅，又趕唔切有人過嚟執喎。如果咧哪怕有少少嘅潔癖咧，都坐唔落去㗎啦，會直接收咗呢集唔拍㗎啦。咁我還可以嘅，我40幾歲人都會唔會咁奄尖嘅係嘛？幾好嘅一個餐廳，好有情懷。我諗我老婆會好中意啊！咁至於個女就唔好啦，我諗佢10分鐘啊，2分鐘都坐唔到啊！又話熱啦，又話飽啦，又話唔好食啦咁樣樣。咁好啦，西關之旅今日同大家行完，又行過永慶坊啦，又食過呢個咁特別嘅日月蓮，我想嚟好耐嘅日月蓮，終於品嚐到啦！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，拜拜。